你哋知唔知最近日本便利店有韓國人氣化妝品賣？最近日本嘅 Family Mart 同 Lawson 都同緊韓國人氣化妝品牌推出副牌限定款，每件都勁平，100蚊內就買到件化妝品啊！但係就冇試用，所以美編買咗幾款翻嚟同大家一齊開箱試用。首先要介紹嘅係 Family Mart 同 Heinz 合作推出嘅副牌 Hana， 呢款胭脂膏990 yen 先54蚊港紙左右。膏體比較黏身，顏色要搽2-3浸先顯色，用手指搽上面仲會捽甩本身嘅底妝，但係顏色同水光效果好靚。跟住呢款光影膏都係990 yen， 搽上皮膚閃粉幼細，個光澤感好靚，膏體清爽。美編覺得呢款是品牌本身嘅光影棒再升級版啊，推薦。唇彩一樣係990 yen， 顯色度非常高，有輕微嘅染唇效果，好容易搽得均勻唔黏立，呢支都好推薦啊。最後私心介紹埋呢支 Lawson 同 Roman 合作嘅唇膏，迷你 size 好啱細袋使用。呢款顯色得嚟質感似潤唇膏，而且好容易塗抹均勻，超推薦。平均每件先50零蚊嘅化妝品，妝感出到嚟都幾靚，美編就覺得幾高分啦。大家近期去日本記得入便利店揾下佢哋啦。